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國際風水師 Zoe。咁今日就同大家去分享呢個無忌土，究竟喺呢個蛇年佢哋嘅運程又會係點嘅呢？嗱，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原因，點解同年出生嘅人佢哋嘅運程係唔同喎，發生嘅嘢亦都唔同。嗱，記得聽到最尾啊，因為我通常都會係同大家係分享一啲小貼士啦。咁而大家亦都，如果你唔係無忌土，咁睇下自己個屋企人係咪無忌土喎，因為有好消息去同大家分享嘅。嗱，首先大家揾一啲可靠可信嘅 Apps 啦，然之後去睇下自己嘅日元係啲乜嘢，因為日元咧係代表自己啦，亦都係你嘅夫妻宮嘅。咁如果你哋係生於喺呢一個秋天嘅月份啦，或者冬天嘅月份咧，即係首先要恭喜你哋啦，因為終於係輪到你哋行好嘅運氣喎。咁而如果你哋係生於喺呢個春天或夏天，咁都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我都會有小貼士去同大家分享嘅，所以點解就係話大家一定要聽到最尾啦。以下同大家去分享嗰啲都要以你嘅人生藍圖為作準啦，同埋你嘅家居方向為作準嘅喎。因為首先第一，我就唔知道你有冇豬啦、猴啦、虎啦、蛇，因為呢啲係刑沖破害太歲嘅生肖啦，咁呢個都會有影響嘅。而家居方向嗰度呢，我陣間都會同大家分享嘅時候，大家千祈唔好激活到一啲唔應該激活嘅地方喎。嗱，首先今次就要分開講，就係話男女啦，因為男女呢嘅無忌土呢都會有唔同嘅嘢發生嘅。嗱，首先講緊無土女性先啦，無土嘅女性嘅你哋呢，嗱，人緣會好啦，而愛情亦都有機會有得發展喎。講緊工作上亦都會有機會晉升嘅。單身嘅你哋呢，好明顯地嚟呢，會有一個人出現嘅，而嗰個人出現呢，亦都會係有機會長遠發展嘅，亦都會有機會係呢一個外籍人士嘅喎，所以呢一個就要睇翻你嘅人生藍圖啦。而呢個外籍人士呢，或者甚至乎可以講係唔一定係外籍人士啦，首先要睇你嘅人生藍圖啦，佢係一個好開朗嘅人啦，亦都係專業人士嚟嘅。咁所以變咗嚟講，大家都可以去留意下啦。咁拍緊拖嘅你哋呢，亦都會係有機會去結婚嘅。結咗婚嘅你哋呢，都係可以好好地去運用你哋嘅人緣喺呢一個工作上喎。而工作上嚟講呢，就係話有機會係晉升機會啦。生於喺呢個秋天同冬天呢嘅機會比較大嘅，春天同夏天嘅分別呢，有機會晉升完之後嘅收入係有機會唔同啫。今年呢係你哋嘅進修年啦，咁變咗嚟講呢，如果你哋去學嘢呢，就比較容易啲去入路啦。而考試嘅時候呢，個機會呢，攞到好嘅成績呢，就會係好嘅，亦都會係有貴人嘅喎。咁貴人嚟講呢，可以係上司啦、長輩、我哋嘅客戶啦，都係我哋嘅貴人嚟嘅。咁大家呢，就好好地去把握你哋依家個咁好嘅機會啦。無土嘅男士嚟講呢，你哋亦都會係有呢個工作晉升機會嘅，咁所以變咗嚟講呢，真係好好地去把握呢個機會啦。因為你哋都係行貴人運，貴人都可以係你哋嘅客戶啦，甚至乎係你哋嘅上司啦、長輩啦。咁晉升機會嚟講，如果你哋生於喺秋天或者冬天嘅話呢，咁你哋嘅晉升完之後嘅收入有機會係比較大嘅。如果係夏天或者春天嘅話呢，咁你哋亦都會有呢個晉升機會嘅，唔係冇嘅。自僱人士嘅你哋呢，都係可以去記得留意翻，哇！你哋啲客戶有機會係喺世界各地噶，咁所以變咗嚟講呢，真係去努力去工作啦，去做啦，咁你就會見到好嘅成就啦。咁千祈真係唔好唔記得去進修喎。如果大家聽到嚟呢度都仲未試過免費訂閱我呢一個 channel 嘅，咁大家請記得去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啦。而己土咧就屬於係陰土泥土啦，亦都係有啲人就稱呼佢係一個花園咁樣啦。因為喺一個花園度，你都見到好多植物係可以種喺佢嗰度，所以變咗嚟講呢，其實佢嘅接受能力啦、能屈能伸嘅能力呢係比較高嘅。生於喺呢一個春天或夏天嘅話呢，即是話你哋嘅土係應該就係強嘅，咁變咗嚟講，今年嘅火呢就比較對你哋唔係咁有利啦。而你哋亦都會係好受壓力啦，而
有機會係會猛猛整整啦，你哋有機會講嘅說話係會傷到人啦，而自己都唔知嘅。單身嘅你哋呢，就會明顯地嚟，亦都係會有機會有呢個理想對象出現嘅喎。咁所以大家都係去記得留意下啦。你係結咗婚嘅，或者有伴侶嘅，咁你哋真係好好地去運用你哋嘅人緣關係啦。因為人緣好嘅時候，當你出嚟做嘢，你亦都會容易啲去成功嘅。貴人嚟講呢，就唔係咁明顯啦，咁變咗嚟講，如果你哋需要有啲咩幫忙啊，或者有啲乜嘢你哋想揾嘅專業人士啊，真係記得去問啦，你哋係會揾到嘅。而老闆啦、長者啦，都係你哋嘅貴人嚟嘅，己土嘅你哋都會係有呢個學習嘅運嘅，咁所以變咗嚟講，今年真係如果你哋有啲乜嘢想去進修呢，咁啊記得真係去學習下啦，你哋嘅工作晉升機會呢，都會係有嘅，所以變咗嚟講呢，真係要加倍努力啦。男士嘅己土人士嚟講呢，生於喺呢個春天同夏天嚟講呢，咁你哋就有機會受壓力啦，咁而講嘢嘅時候就要好留意啦，因為你哋講嘢嘅時候有機會係會傷害到人嘅。而你哋雖然係受壓，但係如果講緊話有冇機會去晉升呢？喺工作上係有嘅。咁比起秋天同冬天出世嘅人呢，佢哋嘅機會就比較大啦。貴人嚟講呢，唔係咁明顯嘅。如果你哋有啲乜嘢需要幫忙啊，或者有啲乜嘢唔明啊，或者有啲乜嘢嘅時候，真係要去問啦。老闆啦、上司啦、長輩啦，都會係你哋嘅貴人嚟嘅。咁如果你話自僱人士嘅你哋啊，做 sales 啊嗰啲，你哋都係要去努力地嚟去揾你哋嘅客戶啦。因為今年你哋係有貴人嘅話嚟講呢，因為客戶都係我哋嘅貴人嘅時候，就加倍努力啦。今年亦都係你哋去進修嘅年份啦，咁所以真係最好呢，就自己去進修下啦。己亥年或者己亥日柱嚟講呢，你揸車嘅時候呢，就有機會好急性啦。本身己土人士呢，佢係溫和嘅，但係喺今年嚟講，因為佢受壓呢，咁揸車嚟講真係要時時小心啦，早啲計劃啲時間啦，亦都唔好咁急性啦。無論如何，男又好，女又好，如果你哋有己亥嘅話呢，真係要去小心留意啦。同埋，如果可以嘅話呢，去捐下血，去幫助人啦。冇人呢出生係平衡嘅，咁所以變咗嚟講，我哋好多時都要靠五行食物嚟去平衡下我哋自己嘅五行啦。我之前都有出過如何去預測自己嘅運程第3部，裡面呢我都有講咗五行食物嘅，咁大家不妨去睇下呢個 video 去參考下啦。最緊要大家都係睡眠質素要夠啦，同埋免疫系統要打得穩，咁變咗嚟講呢，大致上應該都問題不大嘅。健康上嚟講呢，喺呢個《黃帝內經》呢，呢個土嘅五行呢，就係口啦、脾胃啦、肌肉啦、細胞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哋嘅土嘅五行唔平衡嚟講呢，咁就有機會會出現以下呢啲問題嘅。咁就唔係樣樣都出現嘅，咁都要係以你嘅人生藍圖為作準嘅。要留意下你哋嘅消化系統啦，有機會有厭食症啦、細胞啦、荷爾蒙失調啦，或者甲狀腺啦、抑鬱症啦、壓力啦、濕疹啊、情緒困擾啊、婦科問題啊、淋巴瘤啊，咁呢啲所有嘅嘢呢，係大致上有機會發生嘅啫。所以聽完就唔好驚，始終都要以你嘅人生藍圖為作準啦。同埋最緊要你屋企嘅家居方向呢，真係唔好激活到唔應該激活嘅地方。咁呢個都可以叫做減輕啲問題嘅。喺我未繼續講風水嘅分享之前呢，大家如果聽到你呢度都仲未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呢，請大家記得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啦，同埋大家亦都多多支持我去撳個 like 掣啦。雖然係講緊一命二運三風水，風水喺我哋嘅家居都要去留意嘅喎。因為如果你係行緊麻麻地，而如果你係激活咗唔應該激活嘅地方呢，咁變咗嚟講，頭先講嘅嘢就會有機會會出現嗰啲問題啦。但係如果你話係你行緊係好嘅，你 check 到你自己係呢個秋天同冬天出世嘅話呢，如果你係激活到唔應該激活嘅地方呢，咁你就有機會攞嘅嘢就會減少咗啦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呢，就係話啦，大家不妨去睇下我呢個風水 video 啦。我之前有出過呢個風水 video 去同大家分享
呢啲位置嘅，大家喺自己嘅屋企嘅中間點呢，嚟去揾翻邊啲空方嘅位置呢，盡量就唔好激活到佢啦。而啲吉方位置呢，不妨喺嗰度聚下啦，甚至乎擺你哋自己嗰個聚寶盤啦，喺一啲吉位度去聚下啲旺氣好嘅氣啦。無己土嘅十天干喺呢個蛇年嘅運程，暫時嚟講就分享到咁多啦。我係國際風水師蘇玉曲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